現在有請傑出學生運動領域得獎者5B 班嘅趙俊豪同學為我們主持國旗下的講話。請趙同學。校長、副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5B 班趙俊豪，係今年傑出學生體育領域獲獎者。我今日要講嘅係關於我作為一名劍擊運動員嘅經驗分享。作為一名劍擊嘅運動員，我深知呢項運動唔單止係競技，更加係一種精神嘅傳承同埋挑戰自我嘅過程。無論係訓練場上面嘅汗水，定係比賽場上面嘅拼搏，每一刻都令我深刻體會到努力同埋毅力嘅重要性。劍擊教識咗我如何面對失敗，如何喺逆境入邊尋求突破，亦都令我學識咗團隊合作同埋尊重對手嘅精神。喺呢個領域入邊，我始終相信真正嘅勝利唔單止係企喺領獎台嗰一刻，而係喺每一日對自我嘅極限嘅挑戰同埋超越。無論係個人項目定係團隊項目，運動嘅核心價值係於不斷追求卓越，並喺過程入邊揾到屬於自己嘅節奏。講到呢度，更加要提及到點解我要成為一名劍擊嘅運動員。啱啱接觸呢個運動嘅時候，梗係因為興趣啦，所以並冇好用心去練習。但喺一次比賽嘅過程入邊失敗咗之後，獲得嘅嗰一份唔甘心，令我深感無奈。但正因為係咁，所以喺日後嘅日子裏邊更加努力練習，為自己訂立啲新嘅目標，讓自己可以為咗達成目標，開闢一條更加便捷同埋平坦嘅道路。大家都知道邊個係香港奧運金牌運動員張家朗。佢嘅技術同埋決心令我十分佩服。雖然我難以達到佢嘅高度，但係我都會向佢學習，讓更多人了解劍擊，亦都可以做到自我突破，奔向更美好嘅未來。未來我將繼續秉持初心，努力喺劍擊領域入邊不斷追求突破自我，同時都希望可以回饋社會，幫助更加多嘅年輕運動員揾到實現佢哋嘅目標，讓我哋一齊為體育事業嘅發展貢獻力量，讓更多人可以感受到運動帶來嘅快樂同埋正能量。最後，我想用一句話同大家共勉：運動唔單止係為咗贏得比賽嘅勝利，而係為咗贏得更加好嘅自己。讓我哋一齊為體育事業嘅發展貢獻力量，讓更多人感受到運動嘅魅力同埋價值。多謝大家。